嗰個小姐聽到鼎龍咁講，眼淚就更加不停咁流，嗰條手巾仔已經濕晒啦。鼎龍就繼續話：你聽我講啊，件事係咁嘅，你生咗細路之後，仲更加傷咗2年嘅頭腦。嗰時你已經係30歲啦，到咗1985年，由嗰年之後你就唔再傷腦筋，兩個人只係口角相鬥。嗰1年嘅下半年，你忽然間發現個愛人有外遇，咁就成為咗新嘅矛盾爆發點啦。從此之後，你同愛人分居，時間大概有1年咁啦。喺1986年，亦就係31歲嗰年，你個丈夫就行運發咗達，你又翻佢身邊，不過感情仍然係唔啱嘅。又過咗1年，喺你32歲嗰年，即係1987年，第一個同你談戀愛嘅人又嚟揾你，你哋舊情再續，演出咗一幕婚外戀。大家就望住個小姐，個小姐就唔出聲。黃醫生就話：呢個我知啊，係個公開嘅秘密。跟住大家就哈哈大笑，嗰個小姐亦都唔在乎，亦都跟住一齊笑嘅。鼎龍望下大家，又對嗰個小姐話：你唔好笑住，一陣間你喊都喊唔切啊！先唔講你哋兩個嗰個公開嘅秘密，先講你嗰個第一個男朋友呢，佢亦都唔順利嘅。大家一聽就呆晒咧，連朋友嘅情況都睇得出。嗰個小姐就呆咁望住鼎龍，鼎龍就繼續話：你都應該知道，呢個人同你分咗手之後，同另外一個女嘅談戀愛，嗰個女嘅又矮又肥，扁鼻，生得唔係點樣嘅，但係一下子就將佢黐住啦。嗰個女嘅設落咗個圈套，嗰個男嘅先係同佢做夫妻，然後先至辦結婚手續，迫於無奈而結婚嘅。所以單位入邊搞到滿城風雨，仲俾人公開點名批評過。鼎龍望住嗰個小姐，突然間出語連珠，一啖氣講晒呢啲說話。嗰個小姐輕輕咁擺下個頭，唔知係贊成啊定係讚嘆。小姐就話：陳老師，你真係犀利，呢個係佢親口同我講嘅。關於俾人哋批評嘅事，佢就冇話俾我聽，係其他人同我講嘅。陳鼎龍就繼續話：而家你想離婚，佢都想離婚，仲想重新組織一個家庭。不過你而家就為咗個細路仔喺度憂愁。你哋兩個嘅事由87年去到而家已經2年幾啦，兩個人嘅關係越嚟越近，俾你丈夫發覺咗，所以佢就打咗你。你左邊嘅心口受過外傷，所以就決定離婚。只不過為咗個細路，呢個問題又好難搞。細路仔呢，你丈夫就唔肯俾你，呢個唔係因為佢中意個細路，佢只不過係想你更加傷心一啲嘅啫。鼎龍咁樣一講，嗰個小姐又喊起上嚟啦，一路喊一路話：陳老師，咁你話我應該點算呢？離咗婚佢又唔俾細路，個細路佢又唔中意，你話叫我點辦呢？你睇下可唔可以離到婚呢？鼎龍就話：呢個主意要你自己揸至得。婚姻嘅問題，我一般淨係提供一個客觀嘅情況，決斷呢係要靠你自己嘅。咁陳老師，你話可唔可以離得成婚呢？係幾時離呢？個細路仔又會點呢？鼎龍又望一望佢隻手就話啦：下半年一定離到。佢而家想要個細路，一去到5月呢，佢就唔想要噶啦。啊，陳老師，點解呢？到咗5月，佢就自身難保，一定有災病，以後佢就唔想再理個細路啦，所以一定可以離到婚嘅。大家聽到之後都鬆一啖氣，議論緊頭先嘅判斷嘅神奇。嗰個小姐仲係唔放鬆，佢繼續問：
陳老師啊，咁你睇我同第一個朋友結婚之後會唔會幸福呢？我睇呢個比較好啲，不過唔好有幻想。呢個主要係怪你自己，你呢個人太容易激動啦，撞到一啲事唔理好定壞就激動到發震，邊個都頂唔順嘅。嗰個小姐又再要求話：陳老師啊，咁你再幫我睇下我嘅工作係點啊？黃醫生就攔住話：今日本來就唔睇嘅，已經嘥咗好多時間啦，以後有機會再講啦。嗰個小姐即刻就企起身，多謝走咗啦。我曾經跟住鼎龍見過好多次婚姻嘅預測，其他都唔覺得奇怪，唯獨係呢個女嘅第一個男朋友嘅事，無論如何諗唔出鼎龍係喺手上邊度睇到嘅。跟住我就忍唔住問佢嘅，鼎龍就笑住話：係用奇門嘅，呢一樣嘢冇用到手上。啊，唔怪得知啦。我話點解我諗唔明呢？嗱，婚姻嘅預測，原來鼎龍就跟咗董一中學嘅時候，只不過係能夠睇幾個朋友嘅啫。男女之間種種嘅複雜糾葛，千古以嚟寫都寫唔盡，唱都唱唔完，變化紛雜，實在令人難以捉摸。鼎龍對呢樣嘢一定係落咗一番功夫嘅。西安有個姓黃嘅人，聽講話睇婚姻特別準，有啲江湖中人又特登幾次上門去求教。呢個姓黃嘅都唔理嗰啲人，呢班人就軟硬兼施，開頭就係請客送禮，見到唔接受啦，跟住又呃又騙又嚇佢，仍然係冇效。結果個個就灰溜溜咁走咗。江湖中人好多係同老刀都係相識嘅，老刀同鼎龍、張成佢哋話想辦法將佢嗰一套偷翻嚟。鼎龍一聽到就搏命搖頭話：唔得嘅，唔得嘅，我哋想學呢，就要光明正大咁向人哋討教，唔好搞呢啲咁嘅嘢。邊個有啲經驗都係花咗心血而嚟嘅，願意教就教，唔願意教，見一面傾下偈都得嘅。老刀同埋張成聽咗都覺得有道理，佢哋都見過嗰個人睇婚姻，就係唔知道佢用咩方法。聽講鼎龍都肯出馬啦，佢哋就好開心，因為大家都知道鼎龍特別敏感，悟性又高，或者等佢去仲可以學到嘢添。於是就不辭勞苦，踩單車走咗幾次，同嗰個黃某相約。黃某開頭係唔肯嘅，後來聽講係陳鼎龍呢個名氣都好大，佢都想見下鼎龍，於是就應承咗啦。嗰個係深秋嘅一個夜晚，鼎龍、張成同埋老刀三個人喺黃某屋企嗰度相聚。黃某未夠40歲，個人好熱情，切咗一啲紅蘿蔔絲同埋白菜做小菜，攞咗一樽成固特曲酒出嚟招待，大家一路飲一路傾。黃某就當然明白呢啲人嘅來意，所以開門見山就表明自己個態度。佢話：我識嘅呢啲嘢雖然唔係靠佢嚟搵飯食，不過都係來之不易，邊個都唔教嘅。今日大家嚟做個朋友，我仲係歡迎。嗱，當然係咁啦。鼎龍佢哋一早就有思想準備，於是就唔提請教呢件事，就問佢點樣學到呢套本事嘅。嗰時係文化大革命後期，黃某有一日朝早開門，見到大冬天門口瞓住一個人，面色黃黃黑黑，氣息好差。再睇下佢嘅衣着，身上邊着住道袍，一身道士嘅打扮，年齡大約係60幾歲。佢就起咗惻隱之心，扶起老道帶咗入去屋入邊，一問呢個老道係出嚟雲遊嘅，已經病咗啦。夜晚冇地方去，就只好隨街喺屋檐下邊瞓覺。
黃某係個工人，後生仔，一個人單身嘅，佢就叫個老道喺屋企住落嚟。老道本人係識得醫術，只不過身無分文，開咗藥方，黃某就幫佢執啲藥翻嚟，慢慢調理，病情就慢慢好轉啦。黃某呢個人一開始好冷淡，有老伴作伴呢，亦都少咗好多寂寞。佢為人善良，工資雖然唔多，有自己食嘅就有老道士食嘅。老道士因為廟宇多數都冇晒，一時都冇地方去，就喺黃家住落嚟，一住就係住咗2年。終於有一日，佢唔想再住啦，再想出去雲遊，就將黃某叫到嚟身邊，同佢話：細路啊，我睇你心地唔錯，好善良，不過你冇乜本事，你養咗我2年，我都唔想白食你嘅。嗱，教你一招呢，將來可以夠你搵飯食嘅。嚟啦，將你隻手伸出嚟啦。黃某就唔知點解，就只好伸隻手出去。老道睇咗佢隻手，就歷歷咁樣數出佢以前經歷嘅重大災難同埋種種運勢，令到黃某都好吃驚。跟住又教佢點樣睇男女婚姻，淨係教佢點咗婚姻應該大概係喺咩部位嚟睇，主要係睇啲乜嘢，其他就叫佢自己領悟啦。講完就走咗，佢淨係知道呢個老道士係華山嚟嘅。從此之後，黃某就對手發生咗興趣，用老道士嘅講法幫人睇婚姻，日積月累，喺婚姻觀察上邊悟出咗好多人哋睇唔出嚟嘅嘢，而家先至達到呢個程度嘅。鼎龍就暗暗喺度諗，又係一個華山派。西嶽華山自古以奇險著稱，5峰並立，東朝陽，西蓮花，南落雁，北雲台，中玉女，就好似巨大嘅蓮花迎天而開，仰視壁立千人，直逼蒼穹，係歷代方外乳流修真養性嘅聖地。由戰國已經傳有神仙喺嗰度出沒㗎啦，至到秦茅於喺呢度羽化登仙，北魏天師道創始者寇謙之曾經喺呢度修煉，北周韋處賢喺華山研究道學，唐朝有金仙公主修道，宋朝有陳摶老祖。華山出奇人，奇人傳奇術，今日又俾我見到一個啦。鼎龍就話：可唔可以幫我哋幾個睇下婚姻？唔使你講點樣睇嘅，得唔得啊？鼎龍就驚自己提得過分，令到佢為難。黃某就話：呢個可以嘅，因為唔牽涉到教同埋學，不過係表演性質，佢日日都要幫人哋睇，幫佢哋幾個睇下有咩問題呢？黃某就開始幫佢哋3個逐個人喺度睇婚姻。人嘅手掌唔係好大，對方一眼就望住手上邊，好難判斷係咩部位嘅。中國人睇手相又唔似日本人，仲要借助乜嘢三角尺、量角器、放大鏡之類嘅器具，淨係憑眼睛觀察，手離開眼睛大概1尺幾，邊個知道佢係點樣睇嘅呢？黃某一路睇一路講。佢就先睇老刀，講得頭頭是道，老刀就搏命咁點頭，一路點頭一路仲同張成、鼎龍互相交換眼光，輕輕咁搖下頭，意思就係話弊家伙又白行一次。張成就喺度急嘞，因為後生仔係個童子身，佢未談過戀愛，未結過婚，所講嘅都係預言。張成一一用筆記錄落嚟，以備之後去驗證。到咗幫阿鼎龍睇嘅時候，老刀同埋張成就好急，仲係睇唔出一啲門路。鼎龍竟然唔睇對方嘅眼，忽然間自己眯埋眼，
靜靜咁任阿黃某一路講一路睇。黃某幫阿鼎龍睇完，又請阿鼎龍幫自己睇一次，大家好熱鬧咁喺度講咗一陣首相，然後佢三個就告辭出咗嚟嘅。黃某送咗佢哋出門，佢哋三個啱啱坐上單車離開黃某屋企。老刀同張成即刻就問啦：點啊？睇唔睇出咩門路啊？鼎龍淡淡一笑話：我同你哋一樣，你哋睇唔出，我又點會睇得出呢？鼎龍將你哋兩個字講得好重，張成就好失望咁話：唉，真係冇癮，又白行一次。但係老刀就不以為然，佢個頭向住張成仰一仰就話：小張啊，你聽唔出嚟咩？佢喺度賣緊關子啊！張成而家先品味出鼎龍頭先嗰個你哋兩個字講得特別重嘅意思，即刻就話：陳老師，快啲講出嚟啦！哎呀，谷死人啊！鼎龍仲係仰面一笑話：我都唔知啊！老刀就特登激佢一句話：陳老師，你就睇我咁大年紀跟你走嚟走去，好似敬神一樣，你仲唔快啲將你學嘅招數養俾兄弟睇下？鼎龍就哈哈哈大笑，呢一笑兩個人心入邊就更加有底啦。鼎龍學識咗啊！果然鼎龍對佢兩個話：佢一幫你哋睇嘅時候，我就知道佢睇咩地方。佢幫我睇嘅時候，你哋見唔見我眯埋對眼呢？張成就話：見啊見啊，我都覺得奇怪嘅啦。你唔睇佢對眼，又點知佢睇你隻手邊笪地方呢？鼎龍又再哈哈大笑。老刀同張成都唔明白係咩道理。鼎龍就話：唔通我隻手就唔能夠當眼咁樣用咩？手咪話咗俾我聽咯。兩個人就更加好似墮咗入雲入邊咁。手當眼，手識睇嘢咩？冇錯啦。喺佢幫你哋兩個睇嘅時候，我已經留意到佢睇嘅係咩部位。佢幫我睇嘅時候，我一眯埋眼，手上邊就感覺佢嘅目光喺度晃動，好似有磁力輕輕喺手上邊撳咁樣，有啲沉，有啲麻，嗰個部位啱啱就同我猜測嘅一致，所以佢睇邊度，我係十拿九穩嘅。兩個人聽咗之後，互相望咗一下，都好吃驚，估唔到鼎龍識呢一招。張成就話：陳老師，你幾時識練氣功㗎？因為張成心諗，除咗氣功，仲有乜嘢啊？鼎龍就話：唔係噃，我從來都冇練氣功，我講究修，修就係悟，修練，修總係比練要高一籌嘅。張成仲係唔放鬆，繼續話：咁你用嘅係乜嘢啊？我都唔知，我一眯埋眼就有感覺，講起嚟都好怪。老刀就話：得啦，我哋陳老師係有特異功能嘅。跟住三個人一路有講有笑翻去鼎龍屋企。翻到屋企放低部車，鼎龍就一路講一路分析，開心到老刀同埋張成有時都忍唔住笑起上嚟。有咗呢個新發現之後，鼎龍佢哋睇婚姻比黃某就更加犀利啦，因為佢哋又加入咗手上嘅符號體系，互相參照，真係妙不可言啊！